好，今日咧我哋講個話題咧叫做 tautology， 同義反覆。嗱，詳細嘅解釋就解將同樣嘅意思咧，同一樣嘅意思啦，係咪？用唔同嘅字眼去反覆表達，即係用兩個唔同嘅字眼啦，就咪即係重複啦，係咪？好，睇睇以下嘅例子。嗱，以下嘅例子咧就叫做 a free gift，a free gift。睇睇個中文解釋就話一份免費嘅禮物。好，咁點解去錯呢？首先我哋睇 gift 嘅解釋。呢個字係解禮物嘅意思係解一個東西給予係好願意地給予一個人啦，係 without payment， 即係唔使俾錢嘅。咁換句話講，即係話一份禮物係唔需要俾錢嘅。好，咁所以因此呢個解釋咧就係解一份免費嘅唔使俾錢嘅禮物。咁所以一份免費唔使俾錢嘅禮物，咁由於唔使俾錢即係免費啦，於是乎我哋 free 係唔需要寫嘅。好，我哋再睇一睇啲同學咧嘅寫作。嗱，咁呢啲同學咧寫嘅句子咧會寫到以下呢4種嘅 tautology， 咁應該係4句唔係4種啦嚇。好，咁咧就咧嗱，其實嚟講咧呢度咧呢4句嘅 tautology 嘅錯咧係分為咧上面1、2同埋3、4啦，下邊3、4啦。嗱，點樣分咧？嗱，原來咧喺1、2呢種嚟講咧就係兩樣咧係嘅同等意思，咁係重複咗，我哋是但揀一個就得㗎啦。嗱，好，第一句 In my opinion， 小心呢個字 In my opinion， 個重音喺個 PIN 嗰度㗎，咁所以 opinion 咁呢個轉做音好弱嘅音In my opinion， 考試局講過好多次，不少嘅同學咧讀呢個時候咧讀咗 opinion， 讀個 O 音，呢個係絕對係大錯，小心嚇。In my opinion, I think， 咁所以各位同學 In my opinion 同 I think 意思一樣，所以我哋冇理由重複嘅。所以呢個係錯㗎啦。咁你點改呢？你一係就話 I think money is everything， 一係就話 In my opinion money is everything。好啦，另一個呢，佢喺3點鐘 3 a.m. in the morning 過身，咁所以 a.m. 即係 in the morning 即係 a.m. 啦，所以你應該就話 He died at 3 a.m. He died at 3 in the morning。好啦，頭先嗰種呢就叫做直情咧係兩組字係重複嘅意思嘅。嗱，但係下邊3同4咧就有少少唔同啦。佢點樣唔同呢？唔同嘅地方就係話個主角咧已經包含咗另一個字嘅意思，我哋就冇需要再加落去嘅。即係好似個例子第3句啦 ，We entered into the hall。嗱，咁 entered 係解進入啊嘛。咁既然已經有入嘅意思，所以呢個咧 into 係多餘嘅。所以我哋真正嘅寫法就係 We entered the hall。係啦，跟住到第4個啦。嗱，我中意食ice cream 啊、cake 啊，同埋呢個cookies 啊等等 and etc。嗱，問題喺呢度啦 ，etc 咧係解等等啊嘛。咁既然係等等，英文咧叫咩咧？英文叫 and so on。嗱，再講一次 ，etc 係解 and so on。咁既然 and so on 之後有個 and 啦，咁所以呢個 and 咧係多餘嘅。嗱，呢種 tautology 嘅錯咧，就除咗學生會錯之外咧，一啲警人咧都會錯嘅，或者係啲嘅即係好有權威嘅刊物。嗱，例如第一個例子咧，我哋發現喺 DSE 年報2012年嘅第164頁嗰度啦。咁我見到呢個句子 ，without adding extraneous irrelevant information。嗱，咁呢度嚟講咧，呢兩個黃色筆嘅字咧，就非常之尷尬啦。點解呢？嗱，根據呢個 Oxford 嘅 Dictionaries Online 咧，佢話 extraneous 咧係等同 irrelevant。extraneous 等同 irrelevant， 你睇翻上面等同喎，咁所以係咪即係話是但用一個咯？所以你應該就話 extraneous information 或者 irrelevant information。好，我哋睇睇下一個例子。下一個例子咧，我哋咧係講呢個咧係2007年同埋2008年嘅施政報告。嗱，呢個咧寫咗施政報告嘅人咧，亦都係非凡之輩，意思即係佢嘅英文咧係相當之了得嘅嚇。好，但不過仍然都錯呢一個嘅tautology。好，首先我哋睇睇第5頁嘅，喺你見到第5頁咧，見到呢個句子啦，佢話世界咧係改變咧係一個史無前例嘅步伐。嗱 ，unprecedented 係解史無前例啦，史無前例嘅步伐咧，咁一定係指歷史上嘅。咁於是乎咧，我見到再加 in history 咧，咁呢個咧就好怪啦。好，所以呢個咧，如果要啱嘅咧，一定要踩呢個，重複咗。好，第二個咧
喺第10頁嗰度，我哋亦都見到咧就話，作為鄰居啦，香港同埋深圳咧，即係香港深圳係鄰居啦，係咪可以達到一個咧雙贏嘅 situation？嗱，呢個雙贏嘅 situation 大家都知一定係香港同埋深圳啦，係咪？但係咧，我見到施政報告嗰度咧加咗 for both sides 係俾我哋兩方面嘅。咁既然雙贏已經係兩方面啦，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多咗嘅。好，我哋再睇一個，亦都係相當有權威性嘅刊物字典。嗱，喺呢個《朗文當代大詞典》嘅第1075頁嗰度咧，佢就有個 entry 就介紹咩叫 map out。嗱，map out 嘅意思係解咧 to plan in detail in advance。好啦，但係呢度亦都好大問題啦。嗱，根據呢個 Oxford 嘅 Dictionary Online， 佢話 plan 係解決定一啲嘢或者安排一啲嘢嚇 in advance。嗱，記住，plan 係解決定或者安排一啲嘢預先 in advance。你睇翻呢度，再講一次個 definition。plan 係解決定一啲嘢或者安排一啲嘢 in advance， 即係話 plan 已經有 in advance， 於是乎你再加 in advance 咧，呢個係錯嘅。嗱，由於 tautology 呢個錯咧係好常犯嘅，於是乎考試局咧一定唔會放過呢一種嘅題目㗎。咁啊，你過往咧我見過3條啦，我舉3個例子。嗱，喺2010年啦，喺改錯嘅，呢3個都係關於改錯嘅。佢就話If you remember some key main rules， 嗱，好明顯 key 同埋 main 一定係對等，於是乎咧我哋是但踩一個。好，跟住咧去到2005年嘅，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明顯嘅 the more faster。 嗱，同學們都記得啦，比較級如果一個音節嗰啲咧就即係一個音節啦，主要嚟講咧就轉即係加 er。如果咧3個音節或以上嗰啲咧，就用 more。咁呢個咧，呢個 more 同埋 er 係唔可以重疊嘅。由於呢個 faster 係一個音節，所以我哋用 faster。於是乎 more 咧係多咗嘅。好，最後睇多個2001嘅 proofreading。I could not believe this. I returned back。嗱，冇錯啦 ，returned re 已經有翻轉頭嘅意思嘅。於是乎 back 係錯咗㗎。好，今日咁先。